Hello 大家好咧，我就玩一個 Minecraft 啦，就整咗一個像生存地圖嚟嘅，就依家要我開始。一嚟到就落咗個水度。白華林。嗰啲白華林。我最中白華林嘅啲木又核突，所以但唔緊要啦，我哋又咪起屋，我哋做啲嘢啫。咁我第一件事就梗係掘礦㗎啦。黐線㗎！我揾少少煤炭，然後掘礦，就喺度整把。搞掂，然後咧就向下掘。你唔使打爛個卡風機部咩？打先啦，打到上面都係咁噶啦。咁就整幾把啦。咁就要掘多啲，一個咧就整8個咧就整熔爐嘅，跟咧除3個咧就唔係6個就整200個啦，加2個就整100件，咁就加埋都要咗咧。費事啊！唔想計，唔識計數嘅，數學好差㗎咋。18咯。係咪？咁我唔掘多咗。你掘多咗都可以㗎，做後備啊嘛。哎呀，係喎，真係3加3得6，6加再加到2就8，8再加8就16，又係喎。熔爐再整多把。講錯咗，原來想整石斧加掘多啲木嘅。咁高，嗰啲木都好嘅。呢啲我中意。呢棵高大。呢棵食屎樹。我喺呢度講粗俗語言啦。雖然我平常講粗口，但我唔想俾啲觀眾咧有一個唔好嘅印象，就希望佢哋訂閱我㗎。哥哥，你呢集就係你話生存第1集喎，你喺下邊寫。梗係啦。你大家睇嗰個名都知啦，呢條片都叫生存第1集啦，係咪？加埋個 Minecraft 嘅。你寫 Minecraft 第1集。咁就我嘅目標咧，大家有冇睇到啲煤炭同埋啲要擺到咁。大家有冇睇我哋 friend 拍片？佢名就叫 POOR， 跟住咧嗰個。我都唔記得咗，冇宣傳俾大家，我哋要勁過佢。我依家得幾個人訂閱，要多過佢。佢20個幾個咋。佢叫啲同學幫佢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啊，好慘啊！我哋都係第一次拍片，我哋未拍過片嘅。我拍過啦，之前。係啊。拍過灌彈珠啦，加嗰啲。Minecraft 啦，跟住跑酷嗰啲。咦，會肚餓喎！咁點啊？你教。我唔想教嘅話。你掘啲樹葉，跟住有蘋果嘅啲樹葉。佢食咗藥嗰啲藥，你卡住個喉嚨。咁就呢幾排可能就腸胃炎啦，我哋即係琴日咧，我哋就去德福食個麥當勞啊嘛，咁就搞到個肚好痛好痛。好啊。可能食物衞生有問題。我腸胃炎，我去食藥。佢唔識食藥。咁52嚿應該就夠㗎啦。咁就。跟你噃。唔係吸管，咁就整把石劍先，再整多8個，咁就殺幾隻。咁夜晚要瞓覺。哇！真係幾多樣，好開心啊！盡量唔好跑，慢慢行，咁會冇晒啲肌肉度。死咯！你抽個贏底。打唔到佢喎，係咪啲草阻住咗？得啦。
咁就有，咦？有冇電源喎？冇，執翻嚟。啊喺度。喂，咪走啊，死人仔！對唔住啊，你想保護佢？下世先。喂，咪走啊！殺啲雞仔啊！誒，好啦，扣咗2格啦。殺生啊！今日有。你一個加多一個羊毛，你又可以整咗張床。咁可能我就揾6嚿啦，可能我嘅朋友嗰啲都可能入我嘅帳號，所以揾多幾嚿羊毛俾佢仲好啲。咦？呢度有3隻，啱啱冇有6嚿。你冇殺晒啲羊啦！唔似啊！咪走！啊！我中意木啊！咩木？深色啊！咁我哋依家第一件事梗係揾下有冇煤先㗎啦，緊急住要掘礦啊！因為咪就用木燒木。好啦，咦？仲塊有蘑菇嘅，見到？你整蘑菇湯好似。好似唔俾喎。俾。但係呢種蘑菇好似拆唔到落嚟，先拆佢落嚟先。係拆唔到啊！你睇下天花板嗰啲。都係拆唔到啊！你嘅藍唔係紅色嗰啲。咁我要揾下有冇煤。咦，有南瓜喎！好啊！南瓜燈，梗係要啦，撒啲南瓜去，做埋種子啊！南瓜冇整種子，咦就可以整，仲話唔可以整添。夾嗰啲咩？除咗呢啲啫，有蘑菇㗎。同蘑菇差唔多啫，可以拆佢落嚟咯。都唔得，你呃我。有雞宰雞，咪走。雖然我係唔係幾識玩 Minecraft 啫，冇咁狠。佢好識玩 Minecraft 嘅，呢條友骨子食好鬼死叻嘅。所以咪第一件事去揾礦咯。嗰邊。跌死咗。但冇火把。呢度有蘑菇。你2個掘晒佢，開整蘑菇湯。蘑菇湯啫，屋企都有得整啦，係嘛？喂，就嚟冇晒啲雞肉度。揾到一個礦正。但係希望第一件事梗係揾到煤㗎啦，冇煤你仲點生存落去啫？竟然第一件事又揾到條，真神奇！可能暗得滯睇唔到啊。咁我就盡量揾啲火把。你燒個木炭先啦，你燒2個木炭啊嘛。睇下呢度有冇先，呢度有嘅話就掘。呢度有條，唔係，呢唔係條嚟。咁好啦，唯有燒木炭啦。哇，仲有好肚餓，我哋快啲整個碗先啊！唔係講玩笑。咦 ，coffee table 呢？唔記得攞咗嚟，唔使攞，整得一個啦，合2個木啊。哦，咁都得，好啦咁啊。蘑菇湯啊！蘑菇湯啊！揾到你啦！加咁少㗎咋？我冇筆水飲㗎，好口渴啊！不嚟睇下先。邊度？呢度有水。我知啊，肯定呢係礦洞水嚟嘅，所以飲唔到。肯定係咁啦，講下笑啫。Minecraft 都飲唔到水嘅。咁唯有燒木咯。喂，就夜晚喎。就你夜晚，難唔到我啫。
哥哥而家幾點啊？打爆咗未啊？我 coffee table 咧，打爆咗，最後好講啊嘛。我要整咩？唔記得咗。今日講到咩錯？係要整係嘛？唔記得咗。整錯。係，仲有幾大？搞到懵懵地添。只能晚上睡覺。而家咪晚上咯。咪係咯。咁就搞掂。就瞓個覺先。瞓到啦。我驚有僵屍喎。不如教翻和平啦，我驚有僵屍啊！我唔想有冇膽鬼。你嚟啦！我知唔知會嚇到死啊？啲死僵屍。我走咗床啦。你唔識整煤先，整火把咩？唔係咯，我就諗緊呢樣嘢，要整咗啲咩？唔知，整咗4支。依家都唔知幾多點睇下先，係幾多點？9點24分。夜晚。咦？點解有2把劍嘅？唔係筆嚟嘅啫。唔係筆啊，傻仔！乜嚟㗎？你用呢把劍就呢把劍，我之前都試過要假噶嘛。仲有一嚿鐵，仲有鐵㗎喎。黑得滯睇過龍，唔係黑得滯睇唔到啫，唔係睇過龍。咩睇過龍啊？你話？講錯咗啫，唔使係咁鬧啊！睇天花板有冇啲咩事？天花板，再揾到啦！神奇的功效煤。有觀眾覺得應該掘到幾多嚿好啊？唔係，即係掘嗰啲鐵嗰啲掘到幾多嚿好咧？好啦，終於又返嚟啦。咁就再睇下先。又有煤啦，唔通真係咁多煤？嗱，每條影片呢就會拍大約十幾分鐘左右啦，就拍幾多分鐘好呢？就14分鐘左右就完結㗎啦。咁見大家今日咁開心係嘛？所以玩到幾分鐘啦，玩咗咁玩到1分鐘啦，我都唔知。又有鐵，真係太多鐵。咁但係呢，我想同大家講呢，即係呢，即係如果你要拍到，即係你要拍片嘅話呢，就即係如果你要擺上網嘅話，唔知點解佢話唔俾超過15分鐘喎。咁我就可能要轉一轉片㗎啦，講錯咗，轉一轉片。搞掂。好大啊！呢個缸，實在太大。掘埋呢 set 呢就要完結㗎啦。剩低少少啫。好，呢條片呢，因為都就嚟到15分鐘啦，所以呢條片要完結啦。拜拜。